好啦，呢段片咧就有少少手震啊，因為冇辦法，年紀大啊。咁啊，好多學車者咧就好多時咧唔知點樣可以將佢架車行正一個啱嘅位置啊。我而家假設當中間先啦吓。咁啊，如果有睇過啲片咧，都知道如果考試你行中間咧，多數都會被評為唔合格噶啦。而家當中間先啦吓。嗱，而家用我嘅視線角度望出去咧，你見到車頭咧，我手指指住個位咧，有點反光嘅嘢。其實嗰點反光嘅嘢咧，係我嘅水撥嚟嘅，係我嘅水撥嚟嘅。咁我個水撥咧就啱啱正喺我架車嘅中間噶啦。而家我哋當呢條直呢條白色嘅線係一個中間位。而家以我嘅高度，嗱，我嘅高度係6尺6寸啊，我係6尺6寸高啊。我嘅高度睇落去，嗰條白色線係咪好接近我哋架車嘅中間啊？咁好多時好多學生咧就用自己嘅角度睇落去咧，就以為條白色線即係條行車線嘅中間就喺中間噶啦。但係我哋試下，如果係6尺6嘅高度褪前少少，嗰條白色線唔同咗位噶咯，褪後少少，係咪啊？唔同咗位噶啦。好啦，唔係個個有我咁高噶嘛，坐低少少，係咪啊？已經唔同晒位噶啦，就係咁啦。好啦，就算以我嘅高度，究竟我而家架車嘅中間係咪對住條白色線呢？我哋而家落車望一望，而家我就落車啦。喂，今日好好天啊！咁落車望一望咯，盡量唔好望下車住。哇，今日非常之天朗氣清啊！我好中意呢啲天氣嘅，因為影相一流嘅。好啦，望翻轉頭咯。哇，原來我部車唔係喺中間嘅，係喺正呢個位嘅，就係咁啦。即係我架車中間咧，唔係對住條白色線噶。頭先我講呢條白色線，當係我哋條行車線中間啊嘛。如果我哋坐喺司機位上邊，用架車中間對住條白色線嘅中間咧，原來唔係對住中間喎。好啦，我而家試下用另一個方法去對。我由頭到尾都唔熄機啦，哎呀！咁啊啫，因為環境問題啦，我褪翻後少少啦吓。咁好啦，好多時我教車咧，就要教啲學生咧，用我哋個人對住嗰個中間嘅，甚至乎有啲真係搞唔掂嘅，我會用呢一點，見唔見到呢一點啊？我會用呢一點教佢對住中間嘅。咁啊喺視覺上面嚟講咧，嗱，而家咧影片咧就影到呢一點唔係對住中間嘅，但係喺我嘅視覺咧，呢一點就係對住條白色線噶啦，完全對住白色線嘅。咁啊，因為個鏡頭喺呢邊咁樣影埋去。如果我褪翻個鏡頭過呢邊咧，就啱啱好噶啦。因為而家鏡頭咧就啱啱對住我鼻哥尖。好啦，咁我就睇下呢個白色點。如果對住條白色線嘅話，我哋架車喺邊度啦？但係亦都講得明呢一點係對住而家對住我鼻哥尖成一條直線嘅。簡單啲講，3個點，我鼻哥尖呢個白色點同條白色線係成一直線嘅。咁我而家落車，又睇下架車對住邊度咯。嗱，今次影埋架車啦，架車真係冇喐過噶。嗱，睇下啦，架車係有少少微微偏左噶啦，而家就咁呢個位置咧，就係啱啱好符合到我哋喺道路使用者守則第5章嗰個行車位置靠左行入邊嗰個定義噶啦。咁如果你睇道路使用者守則第5章咧，我唔記得第50幾頁啦，就有講到要靠左行噶啦。咁點樣為之靠左行咧？就喺我唔記得第70幾頁嘅就畫咗圖嘅。
係藍色線代表行車位置，靠左少少行嘅。嗱，呢個位置就啱噶啦。好啦，咁而家咧又有另一個問題出現咯喎。咁有啲學生同我講，我哋利用隻左手，嗱我咁樣擺啦，我咁樣擺啦先，利用隻左手對住嗰個行車線嘅中間啱唔啱啊？我又當呢條白色線係中間啦。嗱，其實我哋左手咧，不嬲都係同個膊頭係平衡嘅，即係同一直線嘅。咁我哋而家呢度有個位，呢度啦，我嘅手指公就啱啱高過呢個淺灰色位，呢個位就係我膊頭嚟噶啦。我而家一陣間又調校下架車，用我哋嘅視線角度，直至控制到我左手個虎口位對住條白色線，睇下又會點咯。嗱，當然啦，而家揸住部機，一隻手揸軚啊，你哋唔好啊。嗱，而家即係咁啦。嗱，係啦，差唔多啦。而家我就調校到我嘅虎口位同我膊頭同我條白色線基本上係接近一條直線咯。咁我又落車睇下究竟係點嘅情況咯。嗱，我哋睇到啦，架車都係有少少微微偏右嘅。原來用我嘅角度咧，以個膊頭位對住呢條白色線，我當係行車線嘅中間啦。呢條白色線，原來架車係有少少微微偏右嘅。好啦，咁就變咗一個問題啦，就係原來咧喺唔同人嘅高度，用同一個方法，都未必係行到你心目中理想嘅位置嘅。即係好似我咁，如果我用我嘅膊頭同我嘅虎口位對住條白色線嘅行嘅話咧，係架車有少少微微偏向右嘅。但係如果只要我嘅視線改變，我個虎口位已經唔係對住白色線噶啦，又或者我嘅視線向呢邊改變，我嘅虎口位都唔係對住白色線噶啦。好啦，當而家對住白色線啦，我高啲已經唔係對住白色線啦，我低翻啲已經又係唔係對住白色線噶咯。咁究竟我哋點樣先至可以確定到我哋架車行嘅行車位置啱唔啱呢？我而家純粹講考牌啊，要去考試啊。咁教車師傅就會喺你學車期間呢，就留意你究竟點樣先至行得啱嘅行車位置嘅。咁好啦，講到嚟呢度行啱行車位置啦，到最後大家都會認同一件事，就係行車位置錯咗，就多數都會唔合格。呢樣嘢我相信大家都會認同噶啦。咁另外一樣嘢就係點樣為之直呢？就係你要控制到架車對住你應該要去嘅行車位置嗰度，控制住架車啊，唔係控制個軚盤啊，係控制架車，利用個軚盤控制架車對住你自己個行車位置。架車對住行車位置下，咁你架車就係為之直噶啦。我係邊個？我咪最衰教車師傅咯。咁如果你問我呢，應該嚟講，我係有私人駕駛教師證嘅，係運輸署出嘅。所有可以喺合法馬路上面教車人呢，都有一個私人
駕駛教師證嘅。好啦，今日唔拍住啦，講到咁多先，祝各位合格。